唔係啊嘛，大美人李嘉欣嘅風頭竟然俾城寨英雄搶咗，究竟咩回事啊？嘿，你大美人，你想唔低調都唔得啊！事關呢場活動，請咗最近好紅嘅搶錢專業戶過嚟，佢哋咪就係由陳展鵬、袁偉豪同埋胡定欣組成嘅城寨三人組咯。定欣中間，好，3位隔離呢個係。嗱，大家望下占拼，以前成日都俾 TVB 收埋喺電視城度拍戲噶嘛，但係而家3日唔係2日走出嚟做 show， 仲唔賺到盆滿缽滿啊！而且今次佢仲犀利，同袁偉豪組成皮衣型男兄弟檔，再加埋金橙橙嘅視後胡定欣，呢個組合一出，真係咩風頭都俾佢哋搶晒啦！呢度3個有錢嘅喎，唔該呢度。唉，睇到呢一度咧，我都只可以講翻句，阿嘉欣，希望你老公仔腳快啲好翻，我哋等緊你噶。好啦，睇完呢一場大龍鳳之後，我哋都係過嚟問下尖拼啊，你哋最近接 show 接唔停手啊，個荷包肯定漲卜卜啦。我諗阿定欣同埋阿 Ben 都應該唔錯，因為我成日喺巴士嗰度見到佢哋，喺啲廣告見到佢哋。但係我最近就即係都飛嚟飛去啦嚇，咁啊一日忙過一日，咁而家就已經開緊同盟啦，所以又冇正式去睇。但係見到喺城寨裏邊所有角色，即係多嘢做咗，同埋受到大家歡迎都好開心嘅。哇！占拼而家咁受重用，梗係忙啦。